歡迎嚟到第2集嘅吹水谷，我係 Ricky，在嘅有 Kelvin、阿 Jo、Alvin 同埋掃把佬。大家好，喂，大家好 ，Hello，好耐冇見，大家好。今日我哋嘅題目咧係蝗蟲。咁我哋相信大家都知道咩叫蝗蟲啦。自從高登一首《蝗蟲天下》名霸全城之後，咁我哋今日要討論嘅問題咧就係蝗蟲呢樣嘢點 define 咧，同埋佢對我哋有啲咩影響咧？我哋繼續定義蝗蟲之前，不如我哋問下，我哋諗下點解會有蝗蟲呢個 term 出現先？咁我知 Alvin 有啲嘢想講啊，係嘛？呢方面點解會出現咧？就第一，蝗蟲就好 fluid 嘅呢個 term。咁一日咧有一個人係蝗蟲，第二日佢可能就唔係嘅。我覺得呢個係你一個人有唔同嘅階段你可以變，但係作為要定義一個人係蝗蟲，我覺得係一個 defense mechanism 嚟嘅。你要保衞自己嘅價值，你要保衞自己係好嘅，人哋係唔好嘅。基本上你係想話俾自己嘅族群或者自己嘅群體，即係或者自己嘅群體聽，我哋有咁嘅價值，我哋需要保衞自己咯。OK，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標籤咗一個外來族群咧，其實係想我哋保護翻我哋自己嘅族群喎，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啊，即係你嘅價值受到一啲威脅，有啲嘢你唔想要嘅。當然呢個亦都係好有即係好有爭議性嘅 term 啦，因為唔係全部外來嘅嘢都係唔好噶嘛。係啦，有好多外來嘅嘢我哋係要值得吸取噶嘛，即係例如你要學普通話咁樣，呢啲唔係蝗蟲嘅 trait 嚟噶嘛，講普通話。呢個我贊成嘅。咁阿 Jo 點睇咧？喂，基本上我初頭接觸蝗蟲呢啲字咧，又遇到好多問題。因為我自己都唔好認識蝗蟲乜嘢。咁我講蝗蟲咧，啲大陸嘅朋友咧就即係好似唔係好出聲，覺得即係話我啫，即係話我好咗就多謝我事啫。咁後尾我就發咦唔係先，喺我講蝗蟲之前，我要諗清楚究竟我自己認知嘅蝗蟲係有啲咩 characteristic， 即係啲咩特徵嘅咧。咁我覺得第一樣諗起就係好自私嘅，唔理人哋死活嘅，淨係要關心自己嘅好處嘅啫，同埋破壞性好強嘅，即係話去掃貨啊，去掃奶粉啊，乜嘢都掃晒，排晒隊啊，打晒尖啊，道德觀念咧好敗壞嘅，基本上係好，即係對我嚟講係一班好乞人憎嘅人啊。咁即係喺我心目中，蝗蟲就係啲咁嘅人嚟嘅。我想問掃把佬點睇啊？道德觀念係咩？公德定係道德啊？即係公德心嗰樣嘢。道德啦，高層次啲啦，道德啦，即係我覺得佢做嗰樣嘢背後咧，佢係一個目標，有一個目的喺度嘅。佢嘅目的就係去將佢自己一套敗壞嘅價值觀喺呢個地方度彰顯出去，喺個地方度滲透你喺度。等你哋嘅 level 降到我咁 level 咧，咁我哋就好舒服啦，大家心得。咁咪最後佢哋嚟香港目的咪毀滅咗？咁即係如果佢將夾硬將香港變成咗佢哋想要嘅城市。唔係啊！佢將佢 comfortable， 佢將佢自己開心、好愉快地生活嗰一套生活價值，你呢度做咯。因為譬如你喺上邊，你中意隨地屙屎嘅，可能有個公安埋一嘢踢你落有你加埋，即係就會打佢一身。但係如果香港屙屎咧，可能就小姐呢度唔可以屙屎。我辭翻做乜乜咁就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可以將佢大陸做唔到抑壓早來嗰種嘢咧，香港度放晒出嚟，舒暢快出嚟，係一個種釋放。係啦。咁又係。咁即係城管。咁而家佢係即係等於你覺得大部分係被逼變成呢種咁嘅人格啊，定係老老實實天自然嘅嘢，定係？係我覺得有一部分係。大陸即係中共政府愚民政策做出嚟一個後遺症咯，所以教啲人覺得你唔使咁高道德觀念嘛，最後就揾食啫嘛，即係揾到錢出到位買到靚車住好靚樓有好老婆咪 OK 咯，我有錢我千幾萬我一抬你吐痰你罰我錢咩？俾你咯，咩所謂啫？退咗吐多啖添。咩李剛啊？咩個仔？我唔知啦。巴士李剛。即係嗰啲嘢咯，嗰啲咁嘅嘢有錢大晒。即係你唔使講我錢啊，有錢大晒啦。呢個行為有啲似我前一兩日睇嗰個新聞，就係話有個人喺美國嘅考試場度出千，唔係出千，出貓，跟住之後出貓，跟住之後俾個考官請嚟就係話喺中國全部都係咁嘅喎，咁樣，即係佢係會完全唔 respect 當地嘅人嘅習俗啦、法例啦、任何嘢。
淨係做自己嗰一套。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諗就係大家頭先所講話點解話好乞人憎同埋即係一個喧賓奪主嘅行為，雀巢鳩佔嘅行為。咁就係點解會好乞人憎就係咁解。就係政治孕育出嚟嘅文化。新文化，即係同埋一班人咧，如果佢話哇，你話蝗蟲，即係你哋話我大陸人啫，咁我譬如我見到 Kelvin，我唔會覺得佢係蝗蟲。譬如我見到一個大陸嚟嘅女仔，好索嘅，做嘢好溫文，好講嘢好端莊嘅，我點會指佢係蝗蟲咁？大把啦，我哋唔係傻㗎嘛，大佬，係咪先？係咪先？即係好正常嘅。你自我自己套咗去話我係蝗蟲咁你係。咁所以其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嘅蝗蟲嘅定義咧，我諗都唔係針對大陸嚟嘅人，即係唔係由佢嘅 origin 或者係由佢嘅國籍、膚色、任何種族上面嘅嘢去定義，其實係講緊佢哋嘅行為或者佢哋嘅價值觀係同我哋係有好大差距，而且佢哋有嗰種好重要嘅 point 係佢哋唔入鄉隨俗，呢個先至係最大嘅問題，因為其實文化上唔同咧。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哋唔應該話佢乞人憎嘅。但係佢哋文化上唔能夠入鄉隨俗，就係或者唔尊重當地嘅人嘅文化嘅生活習慣咯，係啦。係啦，而且仲要覺得自己係啱嘅時候咧，咁呢個就會係造成一個問題啦。咁究竟有咩問題咧？我哋可以講一講，其實對我哋造成嘅衝擊係咩？譬如嗱 Kelvin 你喺大陸嚟嘅，咁你譬如我哋聽到我哋呢4個香港人講蝗蟲，咁你究竟喺你心目中你身邊所認識嘅蝗蟲咩人咧？會係以前蝗蟲，以前即係未即係呢個詞未出現之前，其實我哋即都係同一個概念，不過我哋唔係用蝗蟲稱嗰啲人啫，我哋通常稱撈頭咯咪。我聽到咩撈頭就係撈頭，係啊，喺即係某個定義上同而家嘅蝗蟲非常之接近嘅，真係即係喺廣州人角度嚟講。即係佢帶嚟嘅，除咗經濟嘅衝擊，仲要就文化衝擊。我哋廣州人好想保育翻我哋粵語，即係我哋廣東話嘅純正度。咁但係咧經過，反正就係自從即係廣州開始經濟比較開始發達嘅時候，就越嚟越多外來人口入嚟啦。咁啊越溝越淡啊嘛，咁廣東話變成咗唔係廣州嘅主要語言，而家變成咗普通話。講真嘅係啊，大鑊好耐10幾廿年。係即係雖然教育以前咧，其實學校全部一條龍都係教普通話噶啦，即係全部即係書本上教到普通話。但係以前呢度老師都係會講粵語嘅，大部分嘅班主任啊、老師啊都係講粵語嘅以前。咁而家咧翻去睇咧就基本上全部國語嘅啦，即係外省嚟嘅大部分都係老師。咁所以而家即係而家我哋新一代嘅廣州人，即係而家我哋即係比如2000後生出嚟嘅呢一輩廣州人，我估應該都唔會講廣州話嘅。真係咁。生活上應該係好嚇，即係我啲親戚成日都話咩話外省人多到冇朋友。有兩樣嘢嘅，你頭先講政治影響，第一就係個政策唔俾你講粵語咯。佢話啦，你話我哋係白話，係咪先？即係講嘅粵語係白話。第二，佢根本啲官換嚟換去都係北方啲人，溝淡晒你哋。係啊，軍區又係經常調嗰啲軍區嘅官，不停調。白話唔係民初嘅時候嗰啲，佢唔係咁啲 scholar 去講。佢唔會理你哋嘅文化上嘅用詞，佢只不過係覺得貶低你咯，白話嘛，你好白啊講嘢。即係白話，即係白係一個 negative 嘅一個情況。即係有時。咁嗱，其實頭先講到你話外省人都喺你哋嘅眼中，其實都好似蝗蟲咁樣啦，係咪啊？你有冇咁樣定？即係雖然以前啲福利，即係一直以嚟福利都唔係好好㗎啦，其實即係大陸。但係主要係佢帶嚟嘅衝擊就係，比如職位啦，即係話佢通常都係搶，就佢哋啲人乜嘢肯做，咁將啲工資拖低晒。咁你廣州人想做嗰啲工咧，就好多時候都會俾啲外省人搶咗咁樣，同埋即係搞到成個城市競爭好大。但係即係多數都係低收入啦，即係外省人嚟，低收入低技術嘅嘛。咁但係其實佢哋係冇乜 agency，佢哋冇乜嘢可以做喎。佢哋只係呢度有工，俾佢屋企賺得多嚟咗呢度做。咁其實大部分人係冇嘢可以做到喎。佢帶埋佢嘅仔女嚟，佢嘅仔女要返學，
咁樣係咪即係點講？唔係個人嘅錯，而係個社會嘅錯，而係個 system，即係冇一個 preserve local，即係冇一個嗱呢樣嘢保護呢樣嘢可以 contrast 地 with 度嘅香港嘅菲傭。點解我哋唔會話香港嘅菲傭係蝗蟲啊？係啦，係咪？成所以其實佢因為我諗到一點就係因為控制啊嘛係我哋隨時可以炒佢踢佢走啊嘛。就係就個蝗蟲踢可以政策，係啱，即係可以用政策控制到嘅嘢，係就唔係蝗蟲啦。唔係都唔係咁，因為你政策上可以出錯，導致到好似而家香港嘅情況。唔係同埋菲律賓菲傭佢哋冇喧賓奪主啊嘛，佢哋嚟到香港，如果大聲啲僱主話喂，你唔可以咁樣做，佢哋會即係會收斂啊嘛。但係而家唔係啊嘛，蝗蟲。咁其實主要最大嘅最煩嘅地方就係踢唔走，就係所以點解叫蝗蟲咪？即係話佢哋出其不意，攻其不備。好啦，我哋頭先你係啦，我哋頭先就大概定義咗咩係蝗蟲啦。咁其中一個特點就係踢唔走嘅外地人，而佢哋又唔有親隨族喎。咁我哋身為一個外地嘅香港人啦，咁喺外地人眼中，我哋會唔會都係蝗蟲咧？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再傾啦。只可惜生命是一聲抱歉，怕最多。如果命運能選擇，十字街口你我踏出的每步更瀟灑。如果活着能坦白，舊日所相信價值不必接受時代的糟蹋。年少多好，朋友多好，一番爭執不會有被告，遊戲競爭不會記入腦。年歲增長無法修補，青春的詩總會老，時間多恐怖。如果命運能選擇，十字街口你我踏出的每步無用困惑。如果活着能坦白，舊日所相信價值，今天發現還未老。如果命運能演習，現實中不知佔立一生每步踩。